對唔住啊，大家，我決定退出 YouTube 界。聽聞啊 ，Mary 退出咗 YouTube 界喎，堅定流啊！我真係唔知，但係我揾唔到佢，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唔聽我電話而家。但係我都揾緊佢，keep 住揾佢。哇！佢都退出幾突然下喎，佢冇同你交代過任何嘢㗎。真係冇交代過，佢突然之間即係玩失蹤，我依家都唔知點算。喂，咁佢嚟緊佢有套《補習社3》要開拍嘅喎，咁佢係女主角，咁依家佢退出咗，揾邊個拍啊？我都冇辦法，我會 keep 住揾佢，我希望呢幾日之內可以揾到佢。喂，先生，可唔可以做個訪問啊？係咩事？Mary 姐近排咧退出咗 YouTube 界喎，你知唔知啊？Mary 喎。係啊 ，Mary 退出咗。我好中意聽過吟詩啊，冇咗佢，係我瞓唔到覺。係。點算啊 ？Mary 啊，真係退出咗啊 ！Mary，先生你冷靜啲。我哋啱啱訪問緊人嘅時候，咁啱見到 Mary 姐喎，但係我哋問咗佢10幾條問題，佢只係答咗一句。唔該借名啊，我趕住翻屋企屙屎。新聞報導完畢，多謝。